復盤啦。今個星期第一個 trade 真係好方便啊！大家見唔見到？我之後係可以好方便咁樣呢一個 trade 嘅邊一個 time，即係 data interval 我都可以放大俾大家睇咯。好，呢一個第一個 trade，星期一嘅第一個 trade 成功嘅。即係我呢度3個箭嘴就係代表我落咗3注，然後呢3注係成功嘅。咁好典型，好經典。黃色我覺得已經唔使解釋任何嘢，就係成功咗咯。係啦，咁呢一注係靚啦，我真係覺得靚嘅呢一注係。咁佢好直接就直接上到呢度啦。咁咧第二個 trade， 其實第二個 trade 係有少少係佢嘅，即係想乘勝追擊啦。咁但係做得快咗嘅。嗱，如果我而家咁樣去將第二個 trade 同第一個 trade 不停重疊咧，其實大家睇嗰條線係差不多嘅嘢嚟嘅，即係呢一度升跌升跌，咁然後呢度好成功揸到上去1.618啦。咁藍色咧，其實係成件事嘅延續嚟嘅。1.618呢度，佢再延伸多段，然後佢再落嚟啊嘛。咁但係今次咧，個 tricky 位係其實我輸咗喺呢一支竹，我輸咗喺呢一支。因為嗰條藍線，我睇呢條藍線。我當時睇呢一條藍線嘅時候咧，其實佢喺呢一支竹嘅時候咧，佢咁樣叫做彈過上去啊嘛。即係佢彈過咗條藍線啊嘛，咁所以我喺呢個位度入㗎。咁我喺呢一個位嗰度入，咁所以好合理地就係止蝕咯，即係衰咗咯，打中咗咯。咁打中咗之後咧，其實係應該等佢呢一度咧，其實佢再升翻上去呢一下，其實追到嘅，應該係。如果我真係要追嘅話，因為呢度度翻咧。OK，佢去唔到1.618，但係起碼 TP1佢會得咯。即係假設如果當時我瞓咗覺啦，因為其實呢一注輸咗，我瞓鬼咗噶啦，我已經冇理到。其實你話如果我 firm 喺呢一度先上翻嚟，跟住個指示擺到呢度，盈虧比唔靚咯。係啦，盈虧比唔靚咯，咁但係係咪唔做得咧？又唔係唔做得咯。其實呢一度咁，但係唔緊要啦，我輸咗啦呢個位。呢一注係啦，我有啲 marking 喺度嘅，就係其實就係呢一下咯。呢支針上去我都當佢翻咗上去啊嘛，咁咪輸咗咯。其實咧，我後來有反省過嘅。其實如果我唔攞呢一點，如果我攞下邊呢一點咧，如果我攞下邊呢一點嘅話咧，其實可能我就已經會等到呢一支竹我先喺呢度揸翻上去咯。不過個盈虧比都係唔靚嘅呢一個 trade，咁所以就算啦。因為嗰一下咧，我再有多少少貪心咧，就係見唔見到我虛線呢個位。其實我本身我係有少少貪心，係我想睇佢虛線呢個旗形再上嘅，即係我係諗住佢係可能如果佢中到 double playbook 嘅話，佢真係揸到上去嘅話，呢度就靚咯咁樣。咁不過冇咯，個市佢最後成個星期橫行啊嘛，咁所以嗰下其實上唔到去噶啦。咁所以咧，星期一咧就係咁樣完結咗啦。睇先 Cloud 有嚟問，輸得太多點調整心態，點樣振作？我覺得第一件事你抽離咗個環境先。我諗呢樣嘢就算唔係做 trade 都好，同平時生活都有關係。例如你喺一個 office 嗰度，你俾你上司鬧，跟住你好猛陣，咁其實你最好嘅方法係咩？即刻出去後樓梯咯，或者你落去買杯咖啡咯，行開咯，去 pantry 咯，你離開咗個環境先。安慰別人平時都有嘅，即係如果你個 friend 佢好唔開心，其實你第一時間係應該離開一個環境先。咁我覺得到做 trade 都係最快捷方面，第一件事熄電話，唔好再望電話。如果你係用電腦就熄咗佢，
熄咗嗰啲圖唔好睇先，全部唔好睇，跟住出去飲啖水先，逼自己離開咗個環境先，呢個係第一步。咁之後我一度覆盤一度諗，我係有啲步驟，但係呢一刻我唔係好梳理到點樣好有 system 地去答你呢個問題。我一度覆盤，我留到最後當係吹水時間先一次過答。咁跟住咧嚟到星期二啦。星期二咧呢一注咧其實有少少凌晨嘅，因為當時佢跌咗落嚟啦嘛。咁然後我記得第二朝早我一起身，我一開機啊，係一開機我隻眼咧就望到紫色線咯。我唔知呢支咁騎呢嘅針都好啦，但係總之一開機我一望我就望到紫色線。咁一望我就望到紫色線嘅時候，嗰一下咧我已經遲咗入場噶啦。咁所以咧，你見我分咗兩張單入嘅，因為我知道第一注呢一注咧，我知呢一注個盈虧比唔靚，但係我對呢一注個勝率幾有信心，咁所以我會照入。咁於是咧，我喺佢再翻上去，佢肯彈翻上去，然後佢肯再跌翻落嚟嘅嗰刻，我入第二注。咁咧，嗱，第一注係成功地食咗噶嘛，跟住咧就開始咗我唔幸運嘅一日啦。我喺呢一度輸咗，TradingView 同明德嗰度有少少報價上嘅差距啦。咁但係入翻明德嗰度睇，我呢度係真係啱啱輸俾個 spread 0.12打咗 SL， 跟住就個結論大家望一望。但係咧，我自己咁諗啦，其實就算佢呢下唔打我都好啦，其實我成功唔到嘅呢一注，係咪？佢最低點先跌到落嚟呢度啫嘛，即係可以話我可以 TP 一多一次咯，但係我唔會噶嘛，即係我呢度已經 TP 一咗嘅話，我去到呢度再 TP 一多一次，我係唔會減倉，我係咯，我唔會減倉嘅，其實唔到 TP 二唔食噶，咁所以其實呢注講真我都輸嘅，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候。呢個都關輸得多點樣安慰自己，都唔係安慰自己，即係點樣調整個心態先。我覺得要現實少少，將嗰個輸嗰樣嘢你歸因先，歸因即係歸咎原因啊，唔係歸咎，歸納個納字有冇 n 音啊？歸納原因係我會咁樣講。究竟呢一注你係真係輸技術定輸運氣？係要分清楚嘅。呢一注我會歸因翻係輸技術嘅。人有好多時候呢一啲情況，我哋會好容易將件事歸因咗係，我哋會好容易贏就覺得係自己實力，然後輸就覺得係運氣嘅。係啊，咁雖然今集我嗰個主題係話當幸運女神唔靠自己嗰邊站啦，但係其實我自己覆盤嘅時候，我會好清楚係咪真係咁多運氣問題先？其實唔係咯，係我技術問題咯。咁咧2.1輸咗啦，呢個位我跌咗喺呢個2.2，2.2咧其實係報酬嚟嘅，呢度我都寫咗係報酬單嚟嘅，我哋可以縮細少少睇，因為我打咗0.02呢度輸咗啊嘛。其實最有趣個位咧，就係我本身呢條粉紅色線啊，呢條粉紅色線對我嚟講係一條好重要嘅粉紅色線嚟嘅。其實當初就係咧，我就算入咗2.1，頭先2.1呢度我係落噶嘛，我本身睇佢，我當初就係睇，如果佢係要跌嘅話，就會跌到落我嘅 TP2，係啦，佢就會跌到落去我嘅 TP2嗰度，然後我哋再睇多次。如果個市要跌，佢就要跌到落去我嘅 TP2，俾我贏。但係萬一個市唔係跌，佢真係玩橫行，或者佢要上嘅話，
我睇嘅就係呢條粉紅色線。如果呢條粉紅色線升得穿嘅話，就係我而家畫緊粉紅色嘅呢一個升勢，呢一個順勢。咁所以如果佢升得穿粉紅色線嘅嗰一刻嘅話，我就會行呢一個策略咁樣追上去。咁所以當時粉紅色線係好關鍵，而我當時做得唔好嘅嘢就係我呢條粉紅色線係我嘅止蝕，同時係我轉手揸單嗰張單嘅入場位，結果我就俾呢一個假突破，我俾呢一下呢一個 spread 打咗我止蝕之餘，仲要呢一張單入咗場，即係張揸單入咗場。記唔記到我講咩？我2.1呢一下喺呢一個位打咗止蝕，同一時間呢張揸單入咗場。咁呢，我個止蝕呢，其實呢擺喺前底嘅。捱價捱得辛苦啲，盈虧比唔靚，但係你話我有冇睇錯呢？我最吹脹嗰樣嘢係其實係贏到嘅呢一注，但係我最後輸咩？我又係輸咗一下。呢一下，我開頭呢就係諗住呢，呢一度呢同呢一度呢有少少距離㗎，我覺得自己已經加多咗個 spread 俾佢㗎啦。咁但係佢呢下佢真係踩我一下先再上咯。咁結果呢，我係俾藍色呢一個圈圈同粉紅色呢個圈圈頭尾兩針一夜咁樣，我連輸2張單，即係嗰下係好唔開心嘅，黐線。嗰一日係好唔開心㗎，即係仲要我唔係即場發現㗎，我係入完晒單之後，我嗰晚先睇啊。我嗰晚先睇嘅時候，我仲一開機，我以為自己贏咗㗎，因為佢上到嚟啊嘛。我一開機嗰下以為自己贏咗㗎，定係點知最後望一望個帳單，咦？點解輸咗嘅？跟住之後，哇！一 check 嗰下你幾崩潰啊個人，好唔開心㗎，黐線！你連續2張單係咁樣頭尾輸支針仔喎，即係仲要唔係輸好多喎，全部都係講緊輸1蚊內嘅喎。上面呢個輸0.12就話輸 spread 啫，下邊呢個輸1蚊內嘅喎，即係唔即係好老實技術。我又覺得其實如果自己有技術就唔係輸0.12嘅，我覺得輸 spread 嗰啲唔可以賴運氣，我覺得都係技術問題。嗱，咁但係咧，2張都唔到 TPE 嘅，係啦，2張都唔到 TPE 嘅，2張都係 TP1 嘅啫。如果真係俾我入到，咁所以其實如果以一個盈虧比咁唔靚嘅 trade 嚟講，其實就算俾我贏到 TP1 都係咯1.07，即係簡單呢張單本身就有問題咯。我覺得其實係咪有啲更好嘅入市位咧？咁樣定係本身就唔應該做呢一張咧？咁樣。於是時間係啦，然後咧有啲搞笑位喎，我中途咧係有發神經去玩喎，中間呢啲咧係喺2.1啦、2.2啦，中間咧係有玩呢啲咁嘅加注嘢嘅喎，好吹脹喎我係，因為我已經轉咗升㗎啦嘛，成件事，跟住呢啲位咧我係會走去玩加注喎，咁當然係會輸埋啦，呢啲位一定係。好，跟住呢一注都係加注嘢嚟嘅。因為呢一度咧，我係咪俾佢輕輕發一發嘅？我俾佢發一發嗰一下咧，得先，定係我掛單嘅呢一張？死啦！我唔記得咗嗰一刻我係現場入去定係掛單嘅添。但係總之你當我好算啦，我真係唔記得咗嗰刻係掛單定係點做。但係總之咧，嗰一刻係睇緊一個786嘅，即係我覺得佢咁樣跌落嚟，跟住既然你係要彈上去啦，即係頭先條粉紅色線啊嘛。呢注係啦，呢一注條粉紅色線啊嘛，我話呢一條打橫呢條粉紅色線啊嘛，呢一注個粉紅色線嗰下我就係覺得我係咪要上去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喺呢一度咧其實極牽強啊，我覺得呢個 trade 超牽強，即係
而家我玩 CA786啊嘛，如果我玩 CA786，咁個 CA 就係呢一嚿啦。咁但係個前提係，其實如果呢嚿咁 Q 牽強嘅嘢，我都話呢嚿嘢係 CA 嘅話，呢一嚿啊，即係如果我話呢嚿都係 CA786，咁其實呢一嚿都係 CA786啊，呢一咪呢一嚿啊，呢嚿啊，係咪先？呢嚿都係 CA 啊，咁但係前邊呢一堆嘢其實係咪已經消耗咗咧？係咪？你可以話佢跌唔落，但係你亦都可以話佢唔係好升得穿啦嗰一下。係咪？咁但係只不過2.4同2.1、2.2，sorry，2.4同2.21夾埋嘅嗰一刻，我覺得係咪要做升㗎嘛？贏咗嗰啲注，咁但係嗰一下我就係覺得已經打到有少少冇信心，就係你唔俾佢好似粉紅色線咁樣一嘢插落去啊，吹啊，係咪？你唔俾佢反彈到呢個786就一嘢咁樣插落去啊，俾㗎嘛，係咪？咁所以嗰下其實我真係冇乜信心，我就走咗。但係你問我，如果本身呢一注我繼續堅持翻我2.1，sorry 2.2，如果我2.4，其實如果我堅持我2.2嘅方向嘅話，其實本身呢一注2.4係可以補翻贏翻晒頭先咁多注，佢仲要好靚添。其實個盈虧比，如果我真係咁樣拉到上嚟，其實個盈虧比勁靚啊，差唔多成3.8幾喎，呢個係咪先？咁冇啊，最後成個人根本已經有啲唔高興，亦都有啲亂，亦都冇信心。咁所以嗰一下就冇再揸上去，亦都好安全咁樣喺第一個 TP 位就收走咗。係啦，咁所以呢一注嘅贏係和唔到我前邊輸嘅嘢㗎。你見到我個盈虧比唔靚㗎，我打得唔靚㗎。如果我玩順勢嘅話咧，個盈虧個指示應該放到呢度嘅。咁但係當我玩 CA786嘅時候，我個指示要放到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唔靚㗎嗰個盈虧比成件事。好，時間嚟到3.1。咁基於琴日即係叫做星期二啦，星期二咁樣1、2、3、4呢度輸咗咁樣天地爭又打我又成咁樣，咁叫做咧開始呢個橫行嘅狀態開始有啲出現啦，然後佢又好抵死地，然後咧我係其實盤感嚟嘅，呢一注係盤感嚟嘅，呢一注玩落去，我係完全解釋唔到點解我想入，我會嗰日睇跌嘅。我諗有少少盤感係，我唔知點解，我就係覺得呢一個形態唔係一個儲氣嘅形態咯。我覺得儲氣形態唔係咁咯。但係好有趣嘅位就係，如果真係要度咧，如果真係要度咧，其實佢係幾符合突破 playbook 噶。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就係覺得佢好奇怪，唔知係咪因為呢一下係 V 彈咧？我唔知啊，我就係覺得直覺上話俾我聽呢個形態好奇怪，但係我真係唔記得，我唔知點樣去講件事，覺得好奇怪。咁所以總之我覺得嗰日係跌。咁但係而家個情況就問題就出現啦，呢個係心態問題嚟嘅。我唔熟啊嘛，我根本冇任何 playbook 嘅，我冇 playbook 嘅 support，我就入去估佢。然後我唯一入場好少少嘅理據，只係因為佢係呢一下落去嘅呢一條786啫。但係其實佢完全不是一個入場嘅理據嚟㗎嘛。我只不過因為呢個係一個786，我跌落去，跟住佢仲要撐少少，翻上去先嚟 TP1我，跟住我呢一個 TP2咧，呢個 TP2我係攞去個618嘅。都仲要早少少，我都覺得佢落唔到618，然後我攞高一下，即係我攞高呢個前頂添啊，仲要係跟住結果佢全日咁樣喺度拗我，其實都幾驚啊，好老實。跟住今次咧，見唔見到又係咁樣？佢仲要一上佢一落翻嚟嗰下，其實我已經係覺得係咪假突破啊？如果佢真係假突破嘅話，其實呢個沽係真係落到去嘅喎。咁結果
我打咗之後我又唔敢追啊，我上下都唔敢追啊。然後最抵死仲要係睇下先啊，呢注又有趣喎，呢注我無啦啦贏咗注仔嘅喎，呢啲要入1分鐘睇啊，呢啲係咯，係咪好有趣啊？我又無啦啦贏咗一注嘅喎呢度。即係喺我睇緊落嘅途中，我又會無啦啦有一注無啦啦做渣又贏鬼咗嘅喎。嗱，但係呢啲又贏得啱嘅喎，即係我贏得準嘅喎，呢啲位係我又真係睇到有個短嘅小趨勢係升跌升跌升啊嘛。啊，呢啲又吹我吹漲嘅喎。咁但係翻去5分鐘，係可以翻15分鐘添，我記得3點幾呢啲係可以睇15分鐘圖。明到3.1係啦，佢又係咁樣打我少少，跟住就直接到我 TP2，係咪吹漲？然後呢，最抵死係呢，我唔知乜事發神經打反手，我真係驚嘅。其實我真係俾佢上面磨我呢一段呢，磨到冇信心㗎。我係磨到冇信心，然後我係覺得，咦？我朝頭早我嘅直覺覺得個盤感話俾我聽嗰件事要跌，但係佢行咗半日，佢用半日嘅時間去畫呢一個就咁嘅死人三角形出嚟，跟住嗰一下我都會覺得係咪要等佢企穩咗先啊？跟住結果我又係喺佢冇 playbook 嘅情況下，見唔見到我追3注，我追咗3注渣呢一度，我咁樣輸咗3注啊！呢啲冇得怪運氣啊！黐線，呢啲唔係怪運氣啊！呢啲係自己輸嘅呢啲。即係就算之前嗰兩三注我真係輸咗俾嗰個咩假突破打鬼咗我止蝕都好，呢3注我係可以避免噶嘛，係我輸嘅喎。咁就係咁樣呢。加上比賽我係打大咗個 R 噶嘛，即係我冇公開我比賽幾多錢為一個 R 啦。咁但係比賽係一定打大過平時個 R，我一定唔係20蚊一注嘅今次。咁所以你即係自己咁樣去輸4注嘅時候，其實係傷㗎，個倉傷㗎，咁心靈都傷㗎。咁所以嗰下係即刻真係熄機唔玩就真係黐線。跟住第二日就同個同事講，我就話：喂，你幫我拍條 reels，你幫我拍條 reels。我話你幫我拍條 reels，如果我再做嘅話，你就打爆我個頭。係啊，我話你真係打爆我個頭，唔好做，真係自己要忍住。咁於是我就收咗手啦，咁樣。好，咁所以呢個星期呢，損嘅，唔止負數咁簡單啊，傷㗎，心靈同個倉都傷啊呢個星期。咁所以我覺得我聽日都未必咁快做單添，因為對我嚟講有少少奇怪㗎，我覺得。你話如果佢真係佢肯跌到，如果佢肯跌到呢啲位呢，我就真係會做嘢嘅。咁但係其實而家佢踩喺呢啲啱啱通道中間呢，好奇奇怪怪咁，真係冇乜信心住咯。嗰啲位係，同埋我覺得自己真係要逼自己少少打比賽期間真係少啲上 forum。有啲位我都幾承認我自己係俾 forum 上面嘅意見同討論影響咗，有幾注都係幾明顯係。即係嗰啲究竟最後個大方向其實升定跌定係睇橫行嗰啲咧，人哋有時可能明明我係想做升嘅，但係人哋可能突然間講句喂唔係喎，我覺得似頭肩頸喎，跟住自己淆底喎。喂，呢啲冇得賴運氣啦，呢啲係自己輸啦。講真，冇人叫我去聽人哋講乜噶嘛，係咪？
咦，Clam 優你啱啱係咪3.4有條問題啊？你啱啱你 delete 咗，啱啱3.4，我記得你問係咪咩做星嘅機率高啲啊？我覺得我冇等到啲嘢 confirm 咯，即係其實如果要升嘅話，唔係咁樣去鬧佢咯。呢個輸自己技術㗎。如果真係睇咁樣斜線想睇佢旗形升上去咧，其實係應該等支竹真係升過咗嗰一下，個實心竹升過咗嗰下先追上去㗎，唔係咁樣撈底㗎。自己就係、其實我都輸好多次係咁樣嘅，其實就係撈底撈唔到啊嘛，你撈唔到呢個隨時一嘢打3層噶嘛。咁，與其係咁樣撈底撈唔到嘅時候，其實點解唔等嗰件事真係升穿升實先追呢？係咪？唔會賺少咗㗎。如果嗰個入注碼嘅 R 打得好嘅話，其實唔會因為我遲咗追而賺少咗，但係我個勝率會大大提高。如果等即係嗰個 confirm 嘅信號，就係嗰個順勢 playbook 嗰樣嘢啫嘛。點解要等佢升穿咗先追啫？就係嗰個 confirm 啊嘛。咁但係我今次就係擺明我就係輸好多我冇 confirm 嘅嘢咯。我自己唔 confirm，我自己衝入去，咁怪得邊個啫？唔關運氣事啊，係自己柒。講真，成個禮拜即係用咗4日時間反省，係我自己柒喎。咁下個星期咪冇咁柒咯，係咪？跟住你問點樣調整心態，繼續重新振作。或者我講下呢4日我會點樣做咯。我唔肯定係咪一個有系統嘅分享啦，但係我可以講下嘅。首先第一件事就係真係熄機啦，要即刻熄機沖涼瞓覺。最好唔好再玩手機添，因為你玩手機你就會好容易再開個盤繼續去做。我自己係有電子書閱讀器嘅，咁電子書閱讀器個好處就係我熄咗上網，咁即要盡量令自己做啲嘢係遠離上網先啦。我覺得。咁跟住第二日呢，我覺得同伴係緊要嘅。咁好彩我身邊有個同事係知我玩呢啲，即係知我炒做 trade 嘅，咁所以佢會叫做八八卦卦咁樣聽我講下嘢咁樣。咁你揾啲朋友幫手咯，你同佢講話我真係輸得好唔開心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住，叫我唔好做啊？即係如果你見到我手多多開住個 trade 嚟睇嘅話，你可唔可以搏爆我個頭啊？咁樣。咁再誇張啲嘅，你好似我咁樣有個 IG 嘅公開咯。係啊，直接公開同全世界講我柒咗啊，唔好再做啦咁樣。揾啲外力俾自己先啦。呢個係我克制自己嘅問題，我克制自己行為嘅一啲方法就係我有時我需要靠外力去幫我嘅，咁咪同啲朋友講咯，叫佢忍住我唔好做先咯。咁所以我第一步係 isolate 咗自己同個環境先，係啦，將自己同嗰個輸嘅情緒要隔開先。咁之後幾日呢？就係、我每朝早我有靜坐嘅習慣嘅，咁靜坐嘅時候咪觀察下自己點解唔開心啊？其實我真係因為輸咗啲錢而唔開心啊，定係因為我對自己失望呢？定係我即係嗰種失望係究竟我對自己嘅期望落空啊？定係我嬲自己隻手冇乖乖地聽我個腦講嘢啊？我有呢啲過程嘅，我會拆到嗰個，因為可能我靜坐咗好多年，即係我都學咗呢啲好多年，唔係交易啊，即係我學咗啲身心靈嘢都好多年。咁我會觀察自己嗰個唔開心嘅情緒，嗰個飛歐嘅狀態。如果第一日我都仲係唔開心嘅，第二日我再觀察下，我今日有冇唔開心少咗啊？第三日我有冇再唔開心再少咗啊？到第四日我已經冇問題啦，聽日再嚟過啦。我觀察到呢一個飛歐嘅狀態嘅時候，我下一次其實就算唔開心都唔會咁唔開心咯，因為我知自己會飛歐到噶嘛。咁同埋要問清楚自己係我真係因為唔見咗啲物質嘅錢唔開心啦，
定係我對一啲期望落空啊？我對別人嘅期望，即係咯，究竟我唔開心嘅位喺邊啊？咁如果後來我發現我比較多係我嬲自己，我係有啲嬲自己對自己嘅承諾做唔到嘅。咁呢啲位咪放鬆咯，即係同自己講翻，我其實下次唔好啦。咁今次自己知道自己唔開心，做得唔好，咁下次咪再做好啲咯。即係同自己講，咁你今次發現到，下次咪唔好再輸咯。咁樣咁同自己對話多少少呢啲位，咁好快就飛歐到噶啦。一開始你可能冇咁快飛歐嘅，但係你觀察多幾次自己嘅呢啲唔開心嘅狀態，嗰個飛歐嘅過程，咁你飛歐即係觀察得多咧，你就會喺下次唔開心嘅時候，你會發現你嘅人生咧嗰個唔開心嘅時間會越嚟越短咯，會唔開心㗎？即係我喺巴士俾人踩到腳，我都仲係會唔開心㗎。咁但係以前可能我會唔開心一個禮拜，慢慢就會進步到唔開心3日，跟住就再進步到唔開心1日。到而家可能係進步到，你踩親我啊！嗰下唔開心完就，唉，算啦。即係，與其攞啲時間唔開心，不如去下次做好啲咯。咁然後下次做好啲嗰樣嘢，我自己嘅心得就係，我之前嘅訪問都有分享過嘅，就係講緊所有嘢都分 design intense 同埋 execution 噶嘛。我自己復盤，我會自己睇得，我會每一次都去諗呢樣嘢嘅。究竟我今次係衰 design intense 定係衰 execution？我今個星期兩樣都衰，係啦。星期二咧，係咪話有個 trade 咧？我接單啊嘛，嗰下係呢兩個 trade 啊嘛。我係話一過粉紅色線嗰下就打止蝕兼且換手啊嘛，即刻轉方向嘛，呢條線啊嘛。咁呢一個係講緊 execution 出錯咯，呢個係 execution 出錯喎，即係我睇粉紅色呢條線冇問題啊，但係個 execution 唔應該咁樣接單咯。咁所以我到星期三嘅時候，其實我已經醒目咗噶啦。我喺呢一注假突破嘅時候，我已經叫做冇接單噶啦。如果唔係我即死啊！呢個我輸多一注啊！呢個位係啊，我本身有諗過，又係擺一張 buy stop 喺一度，如果一升穿就即刻接單。我有諗過咁擺噶，但係因為星期二係咁錯啊嘛，咁所以星期三咪唔好再咁錯咯。係啦，咁每一個 trade 我會分清楚究竟我係衰 execution 定係衰 design intense 嘅。究竟我真係喺睇策略嗰下，我一開波就睇錯嘢、睇漏嘢，定係我明明睇啱咗，但係我隻手走去掛咗啲好貪心嘅單啊，或者追入咗啊，咁要分清楚啦。咁另外就係再分清楚 design intense 同 execution 之後，我會再歸因係我技術問題定係運氣問題咯。有啲乜嘢係真係衰運氣，有啲咩係真係衰 ex，即係真係衰自己技巧咯。咁好多時候諗完就會發現，其實運氣成分好少喎。講真，係自己衰嘅，係啊。咁咁呢啲事實嚟噶嘛？如是觀咯，即係如是觀就係件事發生咗啦。數字上輸咗係輸咗噶啦。咁但係你知道自己繼續做落去係會贏噶嘛？你知道呢個策略繼續做落去係啱噶嘛？咁咪繼續做咯，係咪？我唔係，我覺得我唔係嗰啲好阿 Q 嗰啲嚟嘅，即係我唔會諗埋嗰啲仲有3個禮拜啊，仲有4個禮拜啊，冇事嘅，仲係正數。我唔諗呢啲嘅，我係反而係好如實地咁發生咗輸咗。係啊，輸咗啊，咁點解要停賽啊？唔開心咯，係啊，即係好直接同大家講唔開心咯，我要處理情緒咯。咁點解要2日啊？因為我要2至4日先可以平復個情緒咯。我要時間咯，我要過程咯，而我接受自己要呢個時間同要呢個過程咯，係啦。希望幫到大家啦。呢啲分享係咯，我好似講得有啲亂，我睇下翻去可唔可以剪接得好少少，出個精華仔咁樣，我唔肯定係啦。不過我好歡迎大家有呢啲討論。好，咁今個星期呢，就復盤差不多啦，係做得好柒噶啦。咁
聽日再嚟過咯。呢一刻就個展望大概係咁樣啦。咁但係我諗佢未到啲好關鍵嘅位置，我未必落手住，或者可能係啲好細嘅 data interval，可能見到啲好細嘅機會，咁可能會做嘅。咁再睇下點啦。咁新工係愉快嘅，我喺新嘅工作環境係非常之愉快嘅，咁所以應該 OK 嘅。係啦，咁啊希望下個星期會覆到啲好啲嘅盤俾大家睇啦。咁啊新功能非常之好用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啲善用呢個新嘅功能。好啦，下個星期再見，拜拜。